恐怖再现。要介绍下你哋个名先啊嘛，呢边先。好啊，大家好，我叫文西。文西，系我阿伦啊。OK， Abby。嗱，最右手边 Abby 要再着墨少少讲多少少，因为佢咧喺我哋嘅片头开始呢咁嘅音乐咧，就系佢系原创音乐者嚟嘅。多谢你先 ，Abby。系啦，咁啊，佢都系搞音乐啦。系搞音乐之余咧，就搞鬼喎最近。系啊，系咯。喺呢个十月嘅时候，我哋全部喺一个荃湾嘅一个商场咧，搞咗个鬼屋，即系系啦，丧尸屋啦，叫做丧尸丧尸馆。系啦，咁啊，于是今晚咧就会一啲演员上嚟啦，同我哋倾偈啦。Abby 就唔系演员嚟嘅。嗯。系啦，你统筹，统筹演员统筹系啦，咁然后阿伦同文西就系其中嘅演员啦，系啊，冇错，即系话你系曾经入过呢个馆，就话你系俾呢两条友吓过嘅，应该有啦，我谂，好彩嘅话会有啦，应该俾我闹过，哦，会闹人添噶，唔会，系咯，你哋唔可以掂佢噶嘛，我哋唔会，系咯，但系佢都唔可以掂你噶嘛，佢哋唔可以掂我哋，有冇人掂过你哋啊？咁又系咯，屌，即系你吓乸死嘅时候，一夜拍瓜你哋咁啊会。以前食过一拳啦，我以前第一年做嘅时候。真系啊。系啊，一拳打埋你，成只眼个框甩落嚟啊！好惨啊，咁样。不过呢个算小事，我听过啲可能真系有瘀啊，直情系会真系拱你落地啊。你唔知道自己化咗妆定冇化妆啊？系嘛？系啊。瘀咗一劈咁。嗱，今晚咧。我哋先讲下咧，就系呢个荃湾商场呢件事先，因为稍后仲有其他人咧，更加可以讲埋咧，海洋剧场啊，唔系公园，因为嗰啲仲耐，你哋做咗好多年啦，都好几年啦，系啦，咁啊，今晚咧就可以倾下呢个话题啦。好啦，喂，呢个场地咧，你哋知道背景噶系嘛？其实都知道，知佢本身系一个荒废咗几年嘅商场，五年啊，系啊，系咯，你哋五年冇用嘅商场，你哋即系做呢件事嘅时候都知个背景嘅，嗯，知个背景，因为以前咧有一段时间我系想玩嗰啲废墟摄影，有一段时间我系有睇有啲人影过呢啲相嘅，所以我就知本身已经知道呢个商场存在噶啦，系，而本身亦都知佢丢空咗一段时间，嗯，咁。跟住我就係上網隔咗一段時間之後，無啦啦見到有人喺網上話招聘請鬼屋演員咁做咯。O K， 咁有冇諗係？呢個地方堅有鬼喎，有冇聽聞嗰啲咁嘅嘢？其實做都係預咗啊，我自己咁係。係啊，因為我係第一次做鬼屋演員嘅，而我聽到係呢個商場嘅時候咧，我第一入去就覺得。点会冇啊？咁感觉咯，同埋兴奋。第一件事见到张神台系装香先啦，唔好谂啦。嗰张神台喺边度留噶？张神台系佢哋啲 crew 做嘢嗰阵时，即系佢哋拜神留低嘅。咁我哋去到第一件事都系装香咯。嗱，我就想讲翻少少，因为我都识幕后啲朋友啦吓，咁啊做呢件事嘅人啦，咁啊亦都系 Abby 啲 friend 咁样啦。我见到佢 po 嗰啲 Facebook 相出嚟咧，有一群人咧就睇场嗰日就已经系着住全部嘅黄色衫啦，咁样啦。听闻咧。就已經係嚇驚瀨嘢，全部著黃色衫啦。你略知一二㗎，係嘛都。咁我哋有個同事係女仔嚟嘅，咁佢就真係會好 feel 得到一啲靈異嘅東西啦，所以佢就好堅持要著一啲光猛啲嘅顏色嘅衫去到嗰度嘅。咁但係佢都係頂唔順，然之後就好快病住咁走咗啦。真係係啊，睇場都病住走。唔係睇場嗰一日咯。睇完之後佢就。要早走了已經不行了是不是有沒有看到什麼看場的時候不舒服看到很多氣體在一些位置聚集當然沒開幾年你一夜就已經進去看場的時候你當然會看著你發生什麼事沒錯你有沒有去一個人我有去你有沒有 feel、我向來都沒什麼 feel、是的但我就是會我看不到的但我會覺得如果面对那个地方觉得好惊，我就真系唔想行入去。可唔可以形容下嗰个场景啊？有几多层啊？或者几大啊？我冇去过，所以你形容下。成个商场其实我谂好似去到八层楼咁高系嘛？知唔知？好似知唔知啊？八层。八层室内应该差唔多，计地下嘅话，但我哋净系用咗二三楼系二三楼啫。系啦。OK， 二三楼有几大咧？每一层？二三樓是大，二樓是大堂的種感覺來的，即是它是整個一個中空的，即是租了幾萬呎的地，幾萬呎，加上幾萬呎，即是三樓就是那些上面圍著走廊的中空了那種，那所以二樓大一點咯。OK， 好了，一進去的時候，我不知道有多清場，你們看到的時候，裡面有了琴螺絲網，或者是怎樣的呢？
其實都冇乜雜物喺度，冇啦，係啦，即係好大塵嘅一個地方，係純粹係。有冇留低啲咩喺度噶？當時留低啲乜？即係某啲鋪頭可能會留低啲貨物啊，但大部分都清咗噶啦，好多地方都係即係一個。你當普通的一個廢墟啊，一啲空鋪咁樣咯，大部分都是空鋪。有啲補習社剩低咯。咁佢入面有咩間隔？不如講下入面有啲咩鋪頭啦。佢入面我哋做makeup center 嘅咧，就係一間以前嘅理髮室嚟嘅。咁另外咧，佢入面有啲有超級市場啦，跟住入面有一個有溜冰場啦，係啦，有溜冰場。溜冰場啦，係啦。跟住佢上面咧仲有其實咧，點解我一聽到喺呢個商場，我就一定覺得有鬼呢、啊、就因為佢四樓咧就一間老人院喺度嘅。哦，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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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當你有一間老人院喺度嘅時候，咁有啲咩人住喺老人院呢？嗯，係啦，佢哋無依無依靠嘅時候，咁又去咗邊呢？就係咁咯。即總有人死啦，老人院係咪先？我哋嗰日拍promo片嗰陣時候，去到老人院嗰位，直情係一開門，仲有陣老人味會傳出嚟。係啊，有冇仲有啲牀啊嗰啲咩？有啊，喺度噶。有床嘅床好像有冇？有啲間隔，但係間隔喺度，拍啲相嗰啲係啦，係啦，即係依然你見到係一個老人院咯。OK， 個老人院應該陰森森，已經用埋老人院玩嘛。太大啦，已經太大啦，本身好失落啊個老人院。嗱，呢個就係我即係個環境啦，大概好啦。咁啊，真正入去開始玩嘅時候啦，嚇，真係客人嘅時候啦。你哋有咩親身經歷喺裏邊？哇！問曬你先啦，問曬。我係長，可能長啲。咁即係我自己遇過靈異啲嘅事啦。我講，其實你話真係遇過靈異啲嘅咧，我其實叫做可以有差唔多有三次，即係靈異啲。第一次我當唔係好算數噶啦，就係、是、有一次咧。咁我講我有幾個位我會駐守嘅。咁一個位咧，我就係守喺 supermarket。我形容一下嗰個地方先。嗰、那個地方咧係講緊幾千尺嘅一個鋪位啦。而個鋪位入面咧係。即係全部密閉嘅，得成幾千尺嘅範圍，得一隻窗嘅啫。全部嘅光由嗰一隻窗入嚟嘅。你當你望入去上深處嘅時候咧，佢係完全真係你可以行到最篤篤，係嗰啲伸手不見五指嗰啲位嚟嘅。然後咧，佢有一條電梯，條電梯咧就通往地牢。有一日我就試過咁啊，企喺電梯口啦，揾個電話嗰啲電筒照落個電梯口，照落去，跟住照唔到底嗰啲嚟嘅。咁本身個環境就已經係好即係好空洞同埋好恐怖噶啦。你係講一句嘢都有回音喺嗰個位。咁、有一次咧，咁我就同有一個同事咁一齊 on duty 咁樣喺度等緊啲客。咁未有日頭就唔係好多人玩鬼屋，咁我就同佢喺度等喺度傾偈啦。跟住喺度聽，喺度傾傾下偈啦。咁傾嘅時候咧，跟住講就講起嗰條樓梯啦，就係企喺嗰條電梯口咯，就同佢講。這條電梯口望落去，我試過照係照唔到，好恐怖啊！跟住就喺呢個時候咧，我就聽到有把女人聲喺度講嘢啦。講咩？跟住即係我耳嗰刻咧，我開頭咧，我淨係聽到吱吱吱，即係耳浸浸嗰啲碎嘴咁啦。咁我就聽唔清楚講咩嘅。咁咧，跟住我就同個同事講有客有客，跟住佢話有客啦。跟住一飆翻出去，跟住諗住準備嚇個客啦。咁就冇人嘅，嚇咁冇人出嚟，我就覺得奇怪，冇理由有客啦。咁可能我聽錯啦呢次，咁呢次係我第一次靈異少少，但係有機會我錯嘅嘢，所以我就唔坑佢。跟第二次我就覺得係即係陰風陣陣少少啦。第二個、第二樣係咩咧？就係話説咧，不如我順住時序去啦。我第二次撞到係咩咧？就唔喺嗰個 supermarket 啦。第二次咧，我就上咗一個溜冰場。溜冰場就是我哋嘅三樓，三樓佢嗰又係幾千尺嘅範圍，一個大橢圓形嘅溜冰場。咁我講一講佢個溜冰場大致上嗰個 floor plan 係點先？一個大長方形，有一個橢圓形喺側邊，然後咧佢橢圓形嗰啲溜冰場嗰位咧，出面咧就有一個賣飛嘅位，圓形一粒柱咁有啲玻璃喺度咁樣，係啦，喺度個柱有啲玻璃嘅。咁個大致上係長方形、橢圓形同埋個售票柱啦。OK， 咁嗰一個 moment 咧。咁我就放 break 喎、放 break 咧，我就會係由遊客嗰呢個位，咁一路行翻去，咁就會望過去嗰、那個ticketing 嗰個售票處嗰位啦。咁我就企喺呢個位，咁我就望過去呢邊，然後咧我就發覺見到有個女人就企咗喺度，著護士衫嘅，身材高高嘅，大概一米六幾咁樣啊，高嘅女仔，短頭髮嘅，塊面係爛咗一半嘅。然之後著護士衫、護士帽咁樣嘅，咁你以為應該係咁係啊？正就係同事啊，好即係好明顯係同事啦咁樣。係咯，咁我咪諗住行去，因為全日仲要你本身認得佢嘅，係我本身認得佢嘅嗰個係咯，叫 Sammy 嗰個女仔係啦。咁我見到撞到見到咁全日冇見過佢啊嘛，咁我咪諗住去同佢 say 個 hi 咯咁樣。跟住行到去
去到嗰、那個售票處後面嗰位，諗住佢企呢個位，咁我咪兜過去後面，我哋 say 個 hi 咁樣咯。嗯，一去到冇人喎、啊，因為佢嗰位咧基本上係 dead end 嚟嘅、嗯，你係左右即係佢走有有條路可以走嘅，但係你一定望到嗰條路咯，你唔會去到第二條路咧。我覺得好奇怪，點解冇人嘅咧？但係我係。即係我好 make sure 我自己睇到嘢，因為我唔會無啦啦走去嗰個位置，因為正因我見到有個人喺度、嗯，我先會走埋去諗住同佢傾偈啫嘛。咁我又覺得奇怪啦，咁當我係咯，唔知點啦，咁我就望一望側邊啦，跟住見到有個男仔，嗯，啊個男仔叫 Woody， 係 Woody 嚟嘅，嗯，咁咧我就問佢啦，你啱啱見唔見到有？唔係我第一句問佢，你知唔知邊個 Sammy 啊？佢話知，我知邊個認得高高地個咁嘅，你有冇見過佢啊？今日佢今日。冇喺呢個地方 on duty 喎、哦，你仲要行過嚟問我。跟住有冇另一，我又再問有冇另一個女仔喺同一個位手？誒、哎、有另一個女仔嚟嘅。跟住我特登落去樓下放 break 嘅時候，見到嗰個女仔啦。嗯，望一望個妝啦、髮型啦，同埋佢著嗰即係裝係完全係兩個人個高度都係唔係佢嚟嘅，一定冇可能認錯人嗰、那個 moment， 我就覺得好奇怪。所以然之後我就再問 Abby 啦 ，Abby 係 supervisor 嚟嘅，咁、嗯、我就問佢 Sammy 嗰一日有冇翻工啊？佢就話原來係佢係冇喺個 duty list 度嘅咯。咁、嗯、但係你係見到那個人直情係可能係扮咗你同事咯，即係咁講。我覺得係咯。其實再諗翻起，其實因為啲、演員同事、女演員同事喪屍嘅話咧，個妝係唔會爛下半面，係啦。哦，咁即系冇可能系嗰个女仔出现嘅，系啦。咁你啲女仔知唔知道？你有冇后来讲翻俾佢知？冇啊！我见到你一个灵体扮你出现啊，咁样。我就冇同佢讲啦，因为大家都仲喺嗰个地方做嘢，咁、哦、工作紧嘅时候就唔谋为系啦。O K， 我下一番先啊嘛，要。嗯，呢、這个就系你啲依一个月里边啦，系经历嘅。经历咗仲有一次嘅，仲有一次系啱啱我试嗰次咧。咁係我人生第一次叫做有少少靈異經歷啦，咁樣。係。咁咧之後，因為我嗰下都係呆一呆啫，我未到去驚，未到去寒嘅，未驚未寒。咁我驚同寒係點樣發生嘅咧？就係喺嗰個supermarket 超市嗰位，啱啱我講嗰個密不透風嗰個密室啊。嗯。係啦。咁咧，我講一講，佢啱啱係講緊係幾千尺咁樣啦。咁佢嗰條路咧，佢係得一條路嘅啫。就係、是、佢門口，你一入去就會有一排貨架，排貨架好似嗰啲迷宮咁兜個 S 型 S 型，然之後一兜一條長路，跟住翻翻去出口兜一個大圈咁樣嘅。總之係一條路溫圍嘅啫。嗯。咁我就喺嗰條路嘅後端，即係近入口個位望到入面嘅，望到嗰條迷宮入面嘅。嗯。咁啦，我就喺度等緊，又係等客啦。跟住見到有客嚟，我係。清晰見到一男一女，嗯，兩個客入去嘅，個女咧係長頭髮嘅咁樣，嗯，跟住啦，我見到佢哋沿住嗰條單程路咁一路行，咁我作為一個盡責嘅鬼，咁梗係喺個準備啦，係啦，準備啦，咁啊喺嗰條路仲即係步佢咩？一彈出嚟，我就淨係見到個男仔喺度，咁啊喺呢個 moment 咧，咁我就同個客就。咁我盡責噶嘛，繼續嚇嗰個男仔啦。咁、四目交頭，兩個人喺度定嚟定去，互相互望咁樣。佢望嚟望去，後面都係冇人嘅，淨係得個男仔喺度。跟住呆咗啦。然之後就喺呢個四目交頭嘅 moment 咧，我就聽到有把女人聲喺度唱歌啊。嗰啲例如咧，例如唱咩歌？嗰、那個音頻咧係正常人唔會無啦唱嗰音頻嘅，除非你扮聲。但係高音嘅，係好高音。系啦，摸摸摸咁样，即系好高音、好高频噶，系、正常，可能似嗰啲撞音，我唔知嗰啲叫咩音啦。系、啊，总之好高频嘅。咁喺嗰个 moment 咧，我就喺听到，但系因为嗰个场地本身系有 background music 嘅，咁、我都有谂怀疑过系唔系 background music， 但系我谂一真一层咧系唔系嘅。点解咧？因为我佢嗰度系得个细嘅喇叭仔嘅啫，我企嗰个位，嗰、音嗰、喇叭仔啊。嗰、那個聲音嘅方向咧，係我十二點到一點嘅方向啦、而嗰個女人聲，我聽到嘅方向係三點鐘嚟嘅。重點仲係咩咧？就係、是、兩種聲同時播放緊啦，即係同時有女人唱歌同埋嗰個喇叭嘅聲，咁就唔會係明白，證明俾你睇，係啦，唔係播緊 background music， 唔係播緊 background music。咁呢個 moment 我又見到我個同另一個同事翻嚟，咁我見到佢啦，跟住。嗰、那個時候我就問佢啦，薯餅薯餅，你頭先你有冇聽到女人唱歌啊？佢話咩啊咩女人唱歌啊？跟住我問佢有冇扮女人唱歌，
跟住佢話冇喎，我啱啱放 break 翻嚟啫，頭先成個 supermarket 得你一個。OK。好，你是应该撞鬼的了，肯定啊，应该我想就应该是了，应该是了。好了，阿伦，我好彩，我觉得我自己，因为我往常是比较多奶嘢嘅，但今年居然是系咁依一次啦，咁样咁就又系冰场啦，冰场好多嘢发生嘅，因为咁正常一盒嚟咧就会喺冰场嗰个入口啦，咁就会经过嗰啲平时换鞋啊、拎鞋嗰啲位，咁就会喺厕所前边就有个入口，就转入嚟个冰场里边噶啦。咁正常个途径系咁行嘅，咁另外我哋厕所门口都封晒嘢，基本上唔会有客行啦。咁原来我哋自己员工都唔会行嗰条路啦，咁样。咁嗰日做紧一批客嘅时候咧，突然之间喺厕所门口就有个人影。一个剪影嚟嘅啫，望唔到系男定女嘅，就一直向住呢个方向行，因为佢呢边有个门嘅，有个一个逃生门咁嘅嘢，但系我哋基本上又系唔会用嗰个门啦。跟住就望住行到过去，跟住就喺个门口面前，就去到嗰个位最光嘅时候，跟住然后见到佢个影啦，成个影见到啦，跟住就冇咗咯，个门冇打开过，然后个人唔见咗，但系嗰个人系唔知边个嚟嘅。即系其实都系成日有呢啲咁样嘅。疑幻疑真的影啊，系嘛？似人唔似人嘅嘢，一一样样啊，咁样，即系你哋会觉得根本嗰啲就系喺度玩紧。原居民咯，系咯，嗰啲咁样，系嘛？佢哋出嚟做嘢咯。系，喂嗱，我哋有张相咧就可以睇下嘅，因为头先讲紧吓都有多扮鬼扮马嘅相啦，但系呢一张相就原来有啲古怪吓、啊。我哋要zoom 近下佢嘅样先，呢个系其中一个演员。是啊，我哋其中一位朋友系啦，一个演员。咁呢个扮相就好明显都系咩学咩学生妹啊，妹系啦。我哋要 close up 下佢样先啊。你哋认为呢张相好有古怪系嘛？系啊，因为呢个同事 send 俾我，同我讲翻呢件事，我都觉得哇正喎呢张相咁样。好，再唔系呢张，唔系呢张，唔系呢张，上一张系啦。呢张放大佢去到最大为止系嘛？见到个样啊，一定要见到个样。系啦 ，close up 个样先。哇好啦好啦，有咩问题呢张相就咁睇落呢，本身张相就有啲恐怖嘅，当然啦，可以係化妆啦，但係我哋望清楚啲，我哋可以望到佢其实左右两边面係有啲唔同嘅，即係你见到係呢边面呢係成个人扭曲咗，另一隻眼都係一个呈一个唔自然嘅角度望緊啦，左佢嘅右手边係啦，呢个人嘅 右手边係啦，然后另一边就是正常样子，即正常是那个同事的样子，我们认得的。是。但是另外那半边面现在看到整个口的位置是歪晒的，那个轮廓那里。看到他在牙肉的。是啊，啊可以看到他，即整个嘴是这样歪的。但这个不是化妆来的吗？这个不是化妆来的。完全不是化妆来的。完全不是化妆，他的化妆其实是在眼那里，你只看到那些黑色那些是那些化妆来的。是。但是他那个位置不是那个化妆来的。同埋他的右边的眼都好像向了上的，是啊，就是望了一个很不自然的角度，你不会有两只眼这样望的嘛。他不可以做到这个效果的，他本身做不到的，我即场叫他喂坐一起看看，做不到。好了，咁然后呢有一张事后的相，是啦，有一张事后再即刻拍回同一个位置，对照他自己，但就没事咯。你看到都是有化妆的，但是个嘴那里没事的。咁點解會前後兩張相？佢唔係特登做嘅兩件事，唔係佢本身係就純粹係想影張相，即係留念一下嘅啫。點知影完第一張就發覺有恐怖嘢喺度，咁就即刻出去行個圈先，翻嚟再影多一次。係，咁啊影多次就冇事啦，咁樣咯。咁啊自己現場有冇 feel 噶？有冇覺得係唔同咗噶？佢哋無論係影嗰個定係俾人影嗰個，見到張相都話呢個唔係我嚟嘅喎。咁樣直情咁樣講佢哋啊。咁佢點好啦？驚係啊！即系只眼，佢做唔到呢个效果嘅。第一，佢做唔到，做唔到。跟住棚牙都唔系咁嘅，系唔会咁样。大佬成个嘴歪到咁样、啊，即系哨半边牙嗰下，其实系啊，星星咁嘅款喎、啊，佢搞到。好啦，我想问下啲 costume 做 costume 或者系梳化服嘅朋友，睇到佢呢张相有冇觉得古怪？冇噶啦，睇完噶啦。最精彩的部分咁就停咗噶啦，系啊，真系唔好意思啊，呢个只系每晚恐怖在线嘅精华片段嚟嘅啫。如果你都想睇晒嘅说话，就非常之咁简单，可以参与我哋啦。月费计划啦，可以上翻系 admin.com/bigbigair.com 咁里边咧参与呢个月费计划，声音咧就系$30，视像系$40，如果加埋用 app 咧就系$50。好啦，至于话我唔想参加月费，想俾 cons 睇片集。就買編集都是可以的，咁啊 download 我哋 BigBigAir 嘅手機 app 嘅説話咧，咁你可以適隨轉變，中意編集咧就買 cons 睇啦。所以希望咧你快啲成為我嘅付費會員，你會睇得最多最恐怖嘅個案嘅。